大家好，今日我會示範點樣清理象拔蚌。雖然象拔蚌嘅外形唔係咁好睇啦，但係佢嘅肉地呢係好清甜爽口嘅，所以好受大家歡迎。依家我嚟處理下個象拔蚌先。首先準備一大盤嘅熱水，熱水嘅溫度呢就係開個水龍頭最熱嘅熱水，然後放個象拔蚌落去，將佢浸10分鐘。10分鐘之後呢，喺個象拔蚌嘅蚌身嗰度輕輕戒一戒佢，然後呢，喺戒咗嗰個位嗰度呢，就開始剝個皮出嚟。由於俾熱水浸過啦，所以個皮呢就好容易剝嘅啫。咁總之有皮呢，你就剝晒佢啦，清理乾淨。剝晒啲皮之後呢，我用一把刀仔沿住象拔蚌嘅內殼輕輕咁樣界落去啦。界嘅時候呢，把刀要貼住個殼啦，咁樣就唔會切出多餘嘅肉噶啦。咁樣係令到佢啲肉同埋個殼分離啦。同樣嘅方法都係整埋另外一邊啦。然後將兩邊個殼擘開啦，咁樣嘅話呢，就差唔多成條象拔蚌都起咗出嚟噶啦。咁佢有少少肉仲係黐住個殼嘅，用把刀再界一界佢啦，令到佢完全分離晒個殼啦。依家拎去沖洗乾淨。洗嘅時候呢，你會感覺到洗到好多沙出嚟嘅。將象拔蚌嘅肚啊，所有嘅污糟嘢啊，都搣咗佢。好啦，沖洗乾淨啦。咁我打算呢，就將個頭嗰度呢，就切佢出嚟。咁我可以用嚟滾豆腐湯啦。咁個身呢，我就喺個邊嗰度將佢輕輕界開。界開之後呢，你會見到入邊仲有好多沙㗎，所以呢，我哋又要沖洗多一次。其實我個人覺得象拔蚌呢，最好食呢都係做刺身，非常之清甜爽口。但係今日呢，我唔會做刺身啦，我係會做一個白灼啦，然後做一個少少嘅醬汁點住嚟食。好啦，象拔蚌已經清洗乾淨啦，依家將佢切片。如果個象拔蚌嘅蚌身係粗啲嘅話呢，咁切出嚟嘅象拔蚌片就會大塊啲啦。但係今日呢個象拔蚌就唔係好粗嘅，咁所以啲切出嚟嘅片都唔係話好大塊啦。另外我切咗一啲薑蓉啦、蔥粒同埋蒜蓉嘅，咁我會燒熱一啲熱油啦，然後呢，油熱咗之後呢，就倒入薑蓉啦同埋蒜蓉，將佢爆香佢先。依家啲薑蓉同埋蒜蓉都爆到好香啦，咁我就依家放埋啲蔥粒落去啦，再繼續爆一爆啲蔥粒，細火得噶啦，慢慢將佢爆香佢。然後呢，我會放2茶匙嘅低鹽豉油。再放1/4茶匙嘅鹽，好少好少就得噶啦。再放少少嘅糖啦，都係1/4茶匙，好少嘅啫。就將佢再爆多一陣啦。咁呢個汁就完成噶啦。個醬做好啦，依家煲少少熱水。水滾之後呢，將啲象拔蚌淥一淥佢，大概淥5到6秒鐘左右啦。如果淥得太耐太老身嘅話呢，佢好韌噶。
其實呢個醬汁好香啦，佢又有蒜又有葱嘅香味，再加上象拔蚌係非常之爽口啦，所以點住嚟食都唔錯㗎。好味。睇完呢個視頻之後，希望你覺得清理象拔蚌一啲都唔難啦。多謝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個星期再見。